其實好多人都問我佢話山道師啊，你開咗間車路士學校，喂而家又有巴塞又阿仙奴，你驚唔驚？我其實一啲都唔驚，其實係非常之好嘅我希望多啲添，因為有競爭，你先會有得進步。第二就係、如果好多小朋友參加，得我一間學校嘅，我未必收到咁多，因為你知道場地嘅問題。咁我都希望多啲人去幫香港嘅足球。你知道香港足球而家比較係少人睇咗嘅，其實唔係唔得嘅香港足球，只不過就係而家你知道話開電視有英超有西班牙波佢哋有比較，但係我話俾人聽，去球場睇係好睇好多嘅。咁你話多咗咁多間學校嘅，我唔擔心咯，就係因為佢哋都可以訓練到好嘅小朋友出嚟，頂香港嗰個青訓會多啲人去參與足球，頂多啲人可以做到球星。因為而家少咗好多球星，香港少咗好多球星。我而家聽到一個都係陳七嘅啫，係嘛？個個都係陳七。咁點解近時有咁多個有歐偉倫、有譚兆偉、有蔣世豪嗰啲？點解而家冇晒嘅？咁就應該要響青訓嗰度出嚟嘅。因為我哋細個踢波嗰時咧，我哋係響體育學院，其實唔係叫體育學院，係銀禧中心。銀禧中心，然之後就轉咗體育學院。間時我哋全部響銀禧中心嗰啲咧出嚟，全部基本上有30個，有29個都係踢到甲組。即係所以點解會有咁多球員出到嚟咧？但係而家冇，就一定要多啲，譬如巴塞阿仙奴咁我聽講 AC 米蘭都會喺香港搞。其實人哋話哇有多個競爭，唔係係好㗎，係好㗎。多啲人去踢波，點香港嘅足球會好啲？係嘛？啲人話哇會揾少咗錢咁樣，喂錢揾唔晒嘅，係嘛？我唔係話真係要揾錢先開一間足球校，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開一間足球校咧，我係揾唔到幾多錢，但係我係中意，我最憎係足球，我希望喺足球嗰度去幫人。